大家好，我係阿澤。今集咧同大家講嘅嘢咧就係關於呢一個嘅流馬車啊。咁啊，馬車咧又要準備受把啦吓，果然就係呢一個終身監禁啊，分期執行嘅。咁今次馬車咧就有新花款啊，咁啊終於都有啲特別啲嘅嘢玩下講下啦。因為咧佢之前嚟嚟去去啊都係非禮啊打人啊嗰啲啦，咁但係今次就幾得意啊！就係先係告佢非禮，但係咧佢就再走去認打人，我都拗撚晒頭。即係點啊？即係你打人嚟攞油嘅話咧，就係當係打人唔係非禮咁啊！我諗個概念應該係咁樣啦。嗱咁啊，講下嗰個案情先啦。咁啊呢一個嘅阿劉馬車啊，被告劉俊軒29歲，細我1年啦。阿馬車咁啊冇翻工嘅，依然都係。其實馬車唔翻工係揾唔到工，冇人請定係點咧？咁但係 Kita 啊，嗰啲 Foodpanda 啊，嗰啲其實會唔會請馬車咧？如果請都幾恐怖喎，大佬，佢黐撚線噶嘛？點知佢會唔會喺啲嘢食度加料啊，大佬？陣間佢攞條賓州，屌你老母，整撚完落啲嘢食度，先攞俾你食都好撚得人驚。真係唔知有啲咩工啱啊馬車翻喎，一時之間真係諗唔到喎。啊，等我幫佢諗一諗先。嗱咁咧，馬車咧就係認咗咧一項嘅普通襲擊罪。咁啊話佢喺2025 9月3號咧，就喺天水圍嗰度咧，咁就喺個 Starbucks 咖啡店度襲擊個女子 X。咁啊講下詳細案情啦，因為都有啲龍溜嘢啊咁樣。我唔知點解唔告妨礙司法公正嘅，不過是但啦，我又唔係律師，你哋啲律師啊，你哋嗰啲法官中意啦。嗱，咁案情就話咧，呢一個嘅受害者啊，阿 X 啊嚇，用 X 嚟稱呼啦。咁啊 X 咧同阿馬車當然就唔撚識噶啦。其實會有人唔識流馬車咩？香港我真係唔知喎，係咯，會有人唔識佢嘅咩？係嘛？應該都知呢條撚樣忽噶啦，係嘛？點都有睇過佢啲 views 係嘛？睇過佢啲片係嘛？因為而家新一代咧，好多人都識馬車嘅，即係都知道佢係黐撚線，所以應該係知道佢係馬車，但係可能唔相識啦。嗱咁咧，案發日下晝3點幾。等啲妹妹放學啦，肯定特登屌你老母臭閪啊！嗱咁咧，呢個着住 T 恤短褲嘅 X 啊嚇，即係呢個受害者。咁咧，佢就喺呢一個 Starbucks 嘅咖啡店嗰度咧，等候佢嘅補習學生喎。咁啊呢一個嘅 X 咧就係補習老師嚟嘅，OK 咁就有補習學生。嗱咁咧，呢個冚家鏟啊流馬車咧，突然間咧坐喺阿補習 Miss 隔離喎。咁啊喺度扮晒問路啦，係嘛？然後咧就用左手咧摸下補習老師右邊嘅大髀2秒喎，摸大髀啊馬車，馬車點解唔正正經經叫隻雞啊？屌你老母搞撚到要周圍摸人大髀咁撚折墮，係嘛？嗱咁咧呢一位受害者阿 X 阿補習老師就覺得好震驚啊！咁於是咧就向住呢一位嘅流馬車大嗌啦，咁啊馬車咧當然就係逃離現場啦，係嘛？嗱咁之後咧，阿 X 都好大膽喎，其實好犀利喎嚇，反應亦都好快。阿 X 咧就一路跟住呢個流馬車，就去到呢個輕鐵嘅重富站啦，就諗住確認其身份。其實我相信呢個時候咧，阿補習老師應該已經係認得阿馬車㗎啦，呢個咪冚家鏟流馬車啊！咁啊，天水圍墮天地獄獸，咁咧呢個時候咧，馬車表現閃縮啊，並且咧就將200蚊咧就俾 X 喎，即係點啊？即係你諗住摸完人哋大髀咁俾200蚊啊，當了事咁啊？黐撚線㗎啊！嗱，你無啦啦攞200蚊出嚟，其實唔係冇錢叫雞㗎喎，點解唔叫雞咧？我又唔明白喎。嗱咁咧事件咧最後報警，咁啊呢個流馬車咧都係俾人拉咗啦。咁佢喺警戒底下咧就承認咧，一時衝動嘅犯案咁樣喎嚇。嗱咁啊馬車咧近年都係經常惹到好多官非啦。之前咧就喺羈留室入邊咧同另一個男人互毆啊，哇咁撚犀利啊！阿馬車越嚟越撚夠做啊。咁咧亦都喺動漫節嗰度咧就打鳩阿 Simi 啦，係嘛？並且咧又用手掃細路女大髀等等啦。阿馬車都係同我一樣中意腳㗎喎，我發現好中意掃人哋隻腳㗎喎嚇。咪你中意腳係唔緊要嘅，我都明白嘅，即係我都覺得腳係好靚嘅，係有陣時會想舐啊、想摸啊咁樣嘅嚇，即係性癖呢啲冇乜特別。
咁但係咧，你係唔能夠非禮人噶嘛？非禮人係唔啱噶嘛？你有冇諗過人哋唔想俾你非禮咧？係咪啊？咁既然你都有錢啦，你都諗住咩俾200蚊人哋摸下個大髀俾200蚊，咁你屌你老母，點解你唔索性去叫雞咧？係咪啊？你正正經經去叫雞，咁咪任你摸咯，你摸嗱，嗰啲雞通常會同你講定幾多分鐘啊，你咪摸足半個鐘頭咯，屌你老母，係咪啊？仲有得沖埋涼添，屌你老母幾撚過癮啊！做乜撚嘢要好撚地地走去搞埋呢啲咁嘅嘢咧？走去傷害啲良家婦女係乜撚嘢事咧？你有需要你可以去嫖啦嘛，係咪啊？嗱，香港咧叫雞咧就唔犯法嘅，理論上即係你係嫖客嘅話係唔會拉鳩你坐監嘅。OK，咁但係你如果係做妓女就先至犯法啫。咁差人就會處理啦。咁但係你一個普通人咧，你去嫖就應該冇乜事嘅。咁而家咧佢之前嗰度就坐咗8個月啦。咁而家咧又要再坐啦。咁今次就唔知搞幾撚耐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你問我覺得馬車咧，你都係時候真係又要反省下啦。你都要諗下到底依家想點撚樣。咁咧馬車咧佢就好撚過癮嘅。佢原本咧就係告佢非禮嘅呢一單嘢，即係啱啱話摸人哋右邊大髀，原本告非禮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就律政司嗰邊咧控方就改控佢普通襲擊罪，就唔告非禮。我都拗撚晒頭。同埋點解唔告老房咧？佢俾200蚊佢，諗住嗌人哋唔好指證佢咯，個意思係嘛？咁呢啲已經係妨礙緊嗰個司法公正啦。咁但係唔知啦，即係呢啲留翻俾專業嘅人判斷啦。即係我都係有呢個疑慮啫。咁馬車俾200蚊呢個行為都係好莫名其妙。即係你自己中意叫雞啫，你唔好當所有人都係雞先得㗎。屌你有冇摸完人哋大髀俾200蚊人了事？你真係當人哋係雞咩？黐撚線係嘛？俾200蚊乜撚嘢意思啊？而家阿姐爭你嗰200蚊開飯啊！屌你老母都低能嘅，你個腦都唔知裝乜撚嘢。咁譬如我調撚翻轉，譬如我咁樣啦，即係我都係有少少暴力傾向啊嘛。咁如果我打你一鑊好撚金嘅，跟住俾翻5嚿水你，屌你老母醫藥費得唔撚得啊？唔撚得噶嘛，唔係咁樣運作噶嘛個世界。馬車，唉都唔撚知點解越嚟越撚彎。即係以前都有啲情緒問題發下癲咁樣，你而家連係啲風化又摸細路女又摸補習 miss 都真係離撚晒譜。咁睇下法庭今次點樣判佢啦。我覺得法庭係應該判翻一啲有阻嚇性啲嘅懲罰啦，即係坐監呢啲其實即係你坐太短時間咧，馬車真係當度假大佬係嘛？仲有人陪佢傾偈陪佢玩添，坐監佢仲撚開心踢下波打下波佢仲撚開心所以你益撚咗佢，判佢坐監去研究下，或者坐耐啲咯。呢啲人唔好放佢出嚟危害個社會好撚得人驚。屌你老母，佢真係忍唔住喎，係咯，佢又中意腳，但佢又唔肯叫雞，都唔撚知想點真係大撚鑊。嗱咁馬車呢度咧，咁講到嚟呢度啦，冇咩特別。嗱咁照舊啦，中意聽節目嘅網友咧，咁歡迎係訂閱翻我哋嘅頻道啦。咁我哋就係下次見啦，各位網友，拜拜。